Hello 各位，我叫即即，多謝你哋睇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啊！又係嚟到我嘅東北之旅啦，終於嚟到第11日同埋第12日嘅行程啊！我好耐冇揸車啦，膽粗粗揸下停車場練下車先。下站就係去秋田搵秋田犬啊！我終於喺秋田見到秋田犬啦！呢個好搞笑嘅天空，馬仔嚟嘅。睇下先，啊，好得意啊！又去 pat pat 啊！佢知道成成棘住我隻腳。沿途咁靚嘅風光，下站就係去浮木神社啦。我而家去浮木神社，去咗啲景點之後，我哋就去咗田澤湖嘅清河山莊住宿一晚。好啦，我哋到咗酒店啦呢度。我哋一入嚟間房，哇，幾靚！好，首先右手邊先，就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嘅鏡。呢度就係廁所，哦，因為佢冇沖涼房嘅，咁所以我哋一陣間呢就要去大浴場，可以唔使嘅，因為佢係有私人風嚟俾我哋。咁呢度就係梳妝嘅嘢啦，咁啊床啦，啊都幾大喎，比我哋想象中，但係都幾暖啊！唔知出面係咩景呢？哦，係冇咩景嘅。OK， 但係唔錯 OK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咗個私人風，佢呢個太設㗎。好好啊，唔使加錢嘅喎，已經包埋我哋住呢間，其實只係大1200蚊港紙度，已經係包埋私人風呂，同埋有一泊兩食，幾正，簡簡單單唔錯。唔係喎，好似唔係插入嘅咩？咦？又嚟到我哋嘅晚餐啊，就係呢間溫泉旅館一泊兩食啊！嚟到我哋都覺得哇，都幾豐富啊！我記得呢個係青豆湯，其實呢本身我有現場收音嘅，但係實在後面嗰啲聲呢，乒鈴板爛太嘈啦，咁你哋唯有睇住片先啦。哇！咁快呢，又到第二日嘅早餐啦，我哋都係喺同一間餐廳食嘅。雖然係早餐，但係感覺嘅意識上都好豐富啊！好啦，食飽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，第一站係去邊？入油先啊！加油！嚟到呢個中間嘅休息站呢，我哋就食返少少嘢先再出發。唔好睇佢好似一個快餐形式，啲嘢食又幾好味喎。一個有醬嘅牛肉飯，一個鹽燒嘅牛肉飯，兩個我都覺得好味啊！我哋又嚟到秋田犬之里探下秋田犬啊！但行得好似唔係幾好。
人啊，佢係都唔過嚟。Hello。我是辣椒。跟住我哋就出發去青森嘅宏前公園去睇夜鷹啊，再食一個晚餐啊！呢間餐廳咧喺青森呢度咧都幾出名噶，要提早訂位。佢最主要咧係食西餐，而佢嘅 signature 咧就全部都大部分係關於蘋果噶。佢一上頭盤呢，我哋都覺得佢啲食物呢都幾精緻，係非常之西式。喺日本呢，我就好少食西式餐嘅。我好似喺我印象中第一次喺日本食西式嘢，但係我覺得成個感覺都幾特別喎。呢個係一個神奇嘅蘋果湯啊，凍湯啊！頭先嗰個神奇凍湯呢，真係好有驚喜啊！另外呢，佢啲主菜嚟啦，樣樣都好好味啊！佢呢度啲 main course 呢，配襯嗰啲醬汁呢，都幾開胃，幾特別㗎。無論佢個食材啊、擺盤啊，都覺得大廚呢係精心研究㗎。好開心啊！餐廳呢為我哋準備咗呢個牌仔啊！嚟到呢一餐嘅尾聲啊，我哋飲杯茶，食個咖啡，食個朱古力，就完美嘅一餐。呢一日喺青森覺得好開心啊！食完呢一餐，點知就落雨，仲夜媽媽仲要揸返車出返市區啊，真係有啲驚啊！當你諗返啱啱見到宏前公園呢一個夜鷹，真係值得嚟啊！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即去旅行嘅生活短片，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同留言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